一致認同呢個係最好味，又大粒啦，跟住唔酸啦。今晚住博物館星之文化館睇星星啊！仲有好豐富嘅早餐啊，同琴日有啲唔同喎，琴日冇呢個魚啦，冇呢一個啦，冇呢一個啦，蓮藕都冇喎。不過琴日都有呢一個嘅蛋同埋魚沙律，跟住飯同埋湯。咁呢個鍋物呢，就係啲野菜，有豆腐，有金菇，咁就糕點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 check out 出發去下一站嘅綠島市。今日預約咗一個和服嘅體驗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。由於呢度唔係咩熱門嘅遊客區，所以淨係得一間家庭式經營嘅和服店。但係職員就好親切，會慢慢咁幫你揀款、着衫，成個嘅體驗都好有人情味。着好晒和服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神社影相。去到先至發覺，原來比我想象之中大好多。隨便行下呢，都已經有好多靚位可以影㗎喇。最開心亦都冇預計當日會見到櫻花，加上人流唔係好多，所以可以好輕鬆咁影到好多靚相。嚟到呢度都有一個小小嘅提醒，呢度呢真係幾靜嘅。當日大部分嘅店鋪呢都係冇開。所以如果嚟呢度都係主要課感受下氣氛同埋影相為主。還咗和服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食 lunch 啦。book mark 咗呢，會去太良嗰邊食燒海鮮嘅。去到先至發現，原來我哋 book mark 嗰間餐廳竟然冇開喎，所以我哋就改咗去和服店老闆娘推介我哋去嘅餐廳，而嗰間餐廳嘅位置呢，仲要係非常之方便，正正就係我哋下一個景點大嶼神社嘅對面。個頭出嚟。高人嘅，拍水喎，哇，好辣都。呢一間餐廳好有驚喜，成個嘅體驗其實同覓島嗰間係差唔多嘅，款式種類大致相同。不過呢一間嘅海鮮真係新鮮好多，老闆娘果然冇介紹錯。
今晚我哋會一拍二食，兩餐嘅食物都好豐富，所有嘅食材都食得出非常之新鮮。Wow！哇！有咁大隻蟹，今日咧去澤士多啤梨，咁咧每人咧就有一個兜啦。呢度每人有一個兜啦，就有個 cutter，咁就剪完咧就即刻食，就唔可以帶走嘅。好，就睇一睇先。哇！呢度好多啊！好味，好繼續。個咩味啊？紅面鴨咯，好好味喎呢個，我都要食咁大粒。一個咯，一個咯，呢個都好大啊！呢個大啲。好喎好喎。拳頭仔比較。咪好食咯。哇！呢個好正喎，呢個。正，食到超飽。而家俾你好，我哋食晒呢4隻嘅士多啤梨啦，最好味我覺得係呢隻。跟住你咧？好，就係呢個咧。一致認同，呢個係最好味，又大粒啦，跟住唔酸啦。其他咧就呢隻我覺得就太少味啦，唔係呢隻都 OK 嘅，呢隻咧冇乜味，買甜黃有味，呢個甜黃好啊。甜黃但係細細粒唔好味咩？你有冇計大粒甜黃？啲大粒都 OK 嘅。哇！呢個原來食7粒就等於1日嘅份量。呢個叫維他命 C。哦，一頭嘅維他命 C 份量，我哋今日應該食咗成個禮拜嘅維他命 C 份量。呢個好多就好似寫咗兩，呢個日本。係好多好多嚟冇咁味。呢隻係最好味。你大粒乜？今晚住博物館星之文化館睇星星啊！好，摸下係107啦，跟住係天秤座我哋間房，跟住其他房咧都可以星座命名嘅。入到嚟咧就好似啲青年旅館咁樣。床啦2張，冇乜特別。
出面咧就係山景啦。呢度就廁所，呢個可以浸浴啦，跟住就望住出面個山景。今日係好天啦，希望今晚見到好好星啦，然後浸浴嘅時候就可以睇住星星浸浴，爽啊！好，跟住睇埋呢個咩嚟先？哦，呢一個係廁所，就細細地咯。好，完啦。今日係3月9號啊，哇！佢咧呢個星之文化館嗰個日曆咧都係關於啲星星月亮啊。呢度係位於福岡縣白女市嘅星野村，最出名就係白女茶。星之文化館隔離正正就係茶文化館，去到當然要順便買手信啦。今次嘅住宿淨係會包到早餐，所以入嚟之前我哋就去咗超市買咗一堆嘅食物。食完嘢就要早啲休息啦，因為今晚夜晚12點鐘，我哋就會參加一個觀星嘅活動。成個嘅解說都係用日文，所以我係聽唔明嘅。但係呢個體驗都幾有趣，有機會用到咁大支嘅天文望遠鏡。鍾意我嘅 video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